Hello， 大家好，我係 Tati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翻嘅就係呢一隻黑色嘅緬因貓仔仔。同緬因貓相處到嘅動物咧，我都有見過好多嘅。例如英短啊、美短啊、poodle啊，甚至乎倉鼠啊、兔仔啊，都有見過嘅。如果屋企已經係養緊貓貓，而又想加新貓嘅主人啦，緬因貓咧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為咗等大家容易啲理解，我就畫咗張圖去同大家去講解下嘅。咁我哋去直接參考圖片啦。緬因貓咧嘅耳尖毛咧長而厚嘅，越明顯嘅耳尖毛咧就越突顯到緬因貓呢一個品種嘅特性啦。咁而佢心口嘅毛咧 ，BB 仔咧就並唔明顯嘅，因為心口毛咧係隨住年紀嘅增長係會越嚟越厚嘅。咁我哋睇翻佢背部嘅毛啦，佢背部嘅毛同埋佢膊頭嘅毛咧係會比較短嘅，但係相反肚嘅毛同埋尾巴嘅毛同埋佢嘅胳肋底毛咧係會比起佢背脊嘅毛係長嘅。另外嘅就係腳板底毛啦，腳板底毛咧佢都會比較長嘅，咁所以咧有時主人咧需要定期去幫佢剪下腳板底毛，防止佢哋跣胎嘅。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嘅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follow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啦，拜拜。食多啖，係啦。